第7課蜜蜂家庭大合唱。呢一次咧，我哋就會學識幾個概念嘅。首先咧，其實我哋會重溫翻強同埋弱嘅。咁大家仲記唔記得咧？點解我哋會有強同埋弱咧？因為音樂裏邊咧，我哋需要用唔同嘅力度咧嚟表達我哋本身想表達嘅語氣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要其實都要懷住，我哋係扮緊啲咩角色，或者我哋用咩語氣去歌唱。咁從而咧產生唔同嘅強弱變化。第二樣嘢咧就係移調啦。咁移調咧，其實我哋咧琴鍵上面有好多個音嘅，我哋咧就唔一定喺某一個調開始，而可以搬到去其他唔同嘅地方嚟產生唔同嘅效果。咁樣亦都令到音樂上面咧有更加多嘅變化同埋色彩。第三樣嘢咧，我哋就會去學識點樣用2度同埋5度咧作為一個伴奏，亦都咧用一個2度5度嘅一個伴奏基礎之下咧，我哋會進行一啲即興嘅彈奏。